好多嘅即係人信耶穌咧，就絕對唔係因為我哋講得好啊，或者我哋講得合理。不過亦都同時咧，我哋發覺到咧，即係人咧係好多種嘅。有啲人咧，你講耶穌基督嘅愛啊，耶穌愛佢，淨係好簡單呢4個字咧，即係其實已經好感動到佢啦，嚟到信耶穌。咁但係有啲人咧，即係有可能你都要針對咧，佢係一個非常之理性嘅人。而我相信唔同嘅人，你將唔同嘅嘢同佢分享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呢個係即係我哋都睇到咧，係好有效嘅一啲嘅途徑嚟。咁當然即係我哋一般嘅佈道會裏邊，其實有啲時候我哋會針對咧，即係耶穌係咪真係復活啦？耶穌有冇嚟過呢個世界？耶穌係咪神啊？聖經係咪真啊？即係甚至即係呢個嘅人點嚟啊？呢啲咁樣嘅問題咧，我哋其實都用一個理性嘅角度嚟到去分析嘅。三福嘅訓練裏邊，我哋都會好多時候咧，去到第3階段咧，係會提到咧，即係呢個護教嘅，即係一啲解答，即係呢個反對啊，或者解答一啲嘅疑問嘅一個嘅課程。咁我相信裏邊其實都同方舟嘅發現都係好異曲同工嘅咧，就係我哋希望用一個理性嘅角度，俾啲比較理性嘅人咧嚟到去真係能夠進到呢個福音裏邊咯。